知邊個話我係賣樓妹喎，我想知咧我咩時候賣樓俾你哋啊？我唔知咩時候我變成咗個中介啊！但係咧，我突然間咧，我企喺個中介嘅角度去諗，我就發覺如果我遇到一啲買樓客啊，其實我都幾中意遇到呢啲客嘅。例如佢自己去睇層樓，其實佢自己根本就唔認真去睇，佢傾傾下咧，佢又覺得啊，好似唔俾啲誠意金俾人哋唔好喎。仲有一種咧就係個合同咧，根本自己就唔會再睇嘅，即係嗰種係話啊，個合同我哋解釋過㗎啦，冇乜問題㗎，你簽啦咁佢就簽嘅。咁其實呢種客戶，如果我遇到嘅話，我個人都幾中意咯。我想講乜都係啲水魚嚟嘅啫，仲識得咁樣游嘅嗰隻，就係咁大嘅嗰隻，就叫大水魚。其實你睇樓睇多幾轉，即係睇下人哋啲質量問題點，跟住你嚟講咧個合同啊簽得唔啱嘅話，其實佢係賣身契嚟㗎，佢真係一啲都唔會話對你有利嘅。即係你再仔細咁睇下個合同條款，你就知㗎啦。你簽咗你有咩問題，你好似賣身咁啊，你想要處理好難。第三個咧就係喐下俾錢俾人嘅，早排嘅爛尾樓啦，收唔到樓又攞唔到錢嘅啊！你哋冇教訓，再往前早排嘅咩幼兒園啊、培訓機構啊呢啲。交咗錢佢，你攞唔翻錢嘅，你亦都冇教訓，因為呢啲都係我自己親身經歷㗎。即係我打電話去12345，佢仲係好親口咁同我講，其實咧個錢喺人哋嘅手上，我哋都唔知點好㗎。跟住我問佢一句，我話你咁嘅講法，即係個錢喺邊個嘅手上，邊個就係大爺啦。咁其實買樓都係一樣啫。